周星馳向來喺我心目中都係一個冇得頂嘅演員，一個非常之用功嘅導演。咁《美人魚2》呢，其實喺2-3年前已經拍完㗎啦。2-3年前已經拍完，點解唔上啊？大家都唔知。嗱，有好多聽過好多講法嘅，有啲人呢就話特技一路都做唔好，達唔到佢要求。有啲人就話佢嘅男主角呢就叫做艾律，就係開心麻花裏邊一個唔係咁紅嘅男仔，只不過演咗一部收收低截拳啫，就以後都係一路做緊配角。咁所以呢，就佢做男主角呢，佢就大家都冇信心。本來有吳亦凡，但吳亦凡變成咗 negative 啦，早就已經係封殺咗啦，坐緊監添啦。咁就所以大家都唔知，一路拖住，即係真正點解美人魚2喺即係有法律嘅責任、有對賭嘅壓力嘅情況之下都唔出咧？呢個就變咗目前嚟講華語片嘅一個大問號，大家都係奇怪緊，點解做唔出？想佢更好，定係話唔夠好，定係話中間有啲咩嘢係令到佢上唔到嘅一個因素呢？目前嚟講都係一個懸疑嚟嘅，大家都唔知。不過我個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就係西遊伏妖同埋新喜劇之王嘅失敗咧，令到佢壓力好大。佢都真係好需要呢部戲係真正成功嘅，所以我諗呢個我都希望呢部戲出嚟會係佢嘅另外一部傑作啦。周星馳向來喺我心目中都係一個冇得頂嘅演員，一個非常之用功嘅導演，所以我都希望佢日後都仲會有更令大家驚嘆嘅作品出現。